雲中嘅梅花葉，我連雲補天，詩也未復風葉，找到真心對食，真一真何必食個啲官，可為雲為條理，盼望係繼承可以，我知5言7言，我知一集糊塗送一句。今晚夜情偷將處事大別，走到難成可落地，知道鹽係頭香也喺我心血，標我心中情懷想到那秋香，我就神天百倍啦！一於不理嗰啲書和卷，學下愛月夜面前。我只望一親香入可以見伊人，數盡當天話語。大佬，你喺度做乜啊？係啊，我大佬，幾時輪到你問我啊？我知，睇你個樣，梗係揾鬥香啦。哎呀，你又唔係嚟揾秋香啊？又輸，你入去到。哼，你個唔係。等我諗下先啊！幾多部調幾多部話？係你唔識就唔好亂爆事爆啦！係30部燒80部啊嘛，巡錯。我理得你幾多部啊！總之嗱，你唔講，我唔講，邊有人知啊？呢句人最啱。大佬啊，後期你有你揾錯，我有我揾錯啊！好啊，睇下邊個揾到先。一於咁話。阿周啊！秋香啊！到我。秋香，哎呀，真係奇啦！星沉影直，人不見啊！只如月的後東籬係啊，唔通我真係不防完啊！正定要得知。我都揾到兜啦，好多猛喎。喂，翻嚟，翻嚟啊！兩位公子。邊個？你忽然間邊度出嚟嘅啫？係啊嘛，
豆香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人學人分分鐘俾你學死㗎！哎呀，我見你哋兩個氣到吟沉沉，又東張西望咁，究竟你哋見到張果路啊，定話到杭州嚟嘅我啲神仙即係奇情嘅話咧，就係我今日嚟到見你，有心係想話俾你聽揾你㗎，就揾我啊！豆香啊，我都係嚟揾你個豆香。你又揾我？係啊。我呢個店
到你啦噃。就我中意你好多嘢噶喎。我啲乜嘢？我愛你係太陽。我中意鴨仔。到我啦咁。好啦，大少又輪到你啦。係啊，我仲有好多嘢愛㗎，我仲為你偷偷嘅月啊，月味。呢啲二人對相嘅夢啊，最好就係看。話呀，我一陣得，秋風係天。佢話你有句秋風語啊。好啊嘛，嗱，咁你隔十張八張，聽到人哋講乜嘢咯，係咪？亂噏氣道。你唔好聽佢講啊！我話你隻耳仔啊，都唔知幾靚嘅。咁你中意啲乜嘢啊？快啲講啦！我真係好中意你噶喎。咁你中意我啲乜嘢㗎？我中意你福雅氣啊！我愛你啲嘢肉啊潤，食開啲蛋嘢，成都嘅袋應該係我。唔係話你冇，不過我阿媽唔夠氣啫嘛。你唔夠氣咋？哎呀，俾你嚇親我啊！真係。你唔好窒住大得個，我唔係話你冇，我話應該冇話乜的，你冇乜嘅問題係你聽我講啊！聽我講啦，我願於一生拜倒，在你頭啊關。咁你應鑑我嘅指定，深夜。多謝啊！你嫁俾我啊！嫁我。要等我諗下先得㗎嘛。要諗㗎。梗係要諗啦。好啊，你快啲諗啦嚇。諗一陣好係啊，俾我諗下嚇。你兩隻肥豬仔亂咁啊，咁鬼
講我啲好嘛？你要點教啲我？